頭髮唔使驚，遲來先上岸。歡迎嚟到 Winchy 嘅分析頻道。喺呢度，我會用我多年累積嘅交易經驗，同你分享明確嘅港股以及美股嘅市場分析。如果你對後市個方向呢，你感覺到疑慮，唔知應該會行邊嘅話呢，不妨耐心啲睇完呢條片，相信我嘅分析可以幫助到你。覺得我嘅分析呢個節目有價值嘅話呢，記住撳個追蹤掣就可以及時嘅接收到我嘅更新以及直播消息啦。咁我哋開始今日嘅分析啦，繼續先嚟睇指數做交易之前先睇指數啊嘛。咁恒指方面開始繼續向下插水嘅，已經非常接近我哋之前預判嘅關鍵位22897嘅22897。咁我之前都叫過大家一定要將呢幾個可以做一個筆記啦，24847、22897以及我哋最終嘅我哋嘅目標位，我哋 target 就21163啦。呢三個位係比較關鍵嘅恒指嘅關鍵位置。咁我哋要耐心嘅等待恒指回落到22897附近，我哋要做咩啊？觀察價格後續幾日嘅方向走勢，然之後我哋再做出交易嘅決策。咁標普方面呢，上星期受關稅與通脹嘅擔憂夾擊呢，美股三大指數星期五重挫，標普跌穿技術防守位5681.5呢個係跌穿咗嘅，佢係超乎我哋嘅個預期。本來預期係比較樂觀嘅，佢係之前喺呢個位置係形成咗一個防守嘅，但係佢本來預判佢係會向上再向下嘅。咁結果呢，星期五嘅時候佢直接就跌穿晒啲技術防守位，咁同時都跌穿咗佢短期嘅一個上升趨勢，係技術位係破位嘅，呢個係好重要嘅。咁我哋要點做呢？我哋要收細我哋對於行情嘅一個預判，以及對佢後期走勢嘅上升嘅一個預期都要降低。咁呢個係好重要，我哋收細啲注碼咯，呢個係一方面。咁再嚟講下佢有咩消息面啦。最新數據顯示咧，美國2月份嘅核心嘅 PCE 指數咧係環比增長0.4% 嘅，較前值加速咗0.1%啦。咁創咗2024年1月份以來嘅最高啦，同比增速2.7%加速至2.8%。為2024年12月以來係最高嘅，係咁。與此同時咧，密歇根大學咧公布嘅最新數據顯示咧，美國消費者信心指數已經跌至2年幾以嚟嘅最低水平啦。咁係非常恐怖嘅信號啦。就長期通脹嘅一個預期咧，就升至咗32年嚟嘅最高點。種種數據就表明啦，美國嘅通脹咧又有升溫嘅一個趨勢，而且啦，特朗普又宣布啦，將對所有不在美國本土製造嘅汽車以及特定嘅汽車零部件加徵最高25%嘅一個關稅。咁相關嘅措施將於4月2號生效嘅，就係呢個星期。所以呢個星期係非常之精彩嘅。但係如此多嘅消息負面咧，咁似乎美股就要玩完啦。咁好多嘅投資者就忍唔住手啦，就會好急話而家係是否可以開始開沽呢？咁就未必啦。咁Winchy 我嘅建議係呢，記住保持一個淡定嘅，我哋唔好急無需急於出手嘅，無需慌亂。我哋可以做咩啊？我哋可以結合技術分析等待標普之後行出方向啦，我哋跟隨就可以啦。咁我哋技術分析你都話已經跌穿咗佢嘅短期嘅一個上升趨勢啦。咁佢後續唔係下跌趨勢咩？並唔係嘅，因為佢係做一個震盪嘅區間震盪。佢5681.5嘅一個技術支持，佢已經變成咗一個壓力啊嘛。咁佢下方呢，仲有兩個關鍵位0.786就係559.4，以及佢嘅1.272嘅5523呢個就係佢嘅一個技術防守位啦。咁佢如果持續跌穿完佢跌穿佢嘅低點5500點，佢跌穿咗呢，佢就會構成高點低點。我哋要睇咩係佢嘅一個下跌趨勢呢？
首先佢哋要一個高點、低點，以及佢嘅次高，以及一個新低嘅，咁佢先會構成一個下跌趨勢。咁佢有冇跌穿呢？佢目前有冇跌穿呢？還未啊嘛，所以我哋可以點啊？我哋都無需過於急早嘅咁出手去做沽嘅，因為點好危險。咁如果你而家做沽，我估大機率係輸錢嘅。我哋不如等後手，我哋等佢5523徹底俾擊穿之後，我哋再轉變方向，我哋揾可以做沽嘅有空持嘅美股，技術面或者基本面較差嘅美股，我哋去做沽。咁而家呢，唔使急啊嘛，我哋唔需要太急啊嘛。我哋仍然可以保持我哋呢個戰略定力做交易。我哋點解要先做交易計劃？呢個就好似兵法一樣，你可以先部署你嘅部隊，如果擊中咗我哋喺直播率較高嘅位置再行出手，勝面先會高。所以我對於自己嘅定位都係呢，係各位嘅軍師我俾到各位一個策略以及我哋一個軍事部署。我哋嘅對手係邊個？我哋對手係市場，係行情。我哋個人投資者要保持自己一個靈活性注意一定要保持自己嘅靈活性，唔好急於出手我哋可以等啊嘛，等行情佢究竟係升上去反彈呢，定係跌落去跌穿呢？佢做完1到2個交易日等佢消息面落地，加埋佢嘅行情符合我哋嘅判斷走勢之後，我哋再出手啊嘛。咁 OK，咁我哋整體嘅一個策略呢，恒指方面啦，就係無需變化啦。之前係忍手為上，只 call 唔 put，我哋耐心等待市場回落後再低位拿貨。咁而家我哋略為調整，因為已經好接近我哋嘅22897啦。咁我哋調整一下我哋觀察22897能否對恒指構成有效嘅支持，並而且確反彈。咁留心個股出現嘅高直播率嘅機會，我哋等待底倉嘅入場機會咁而家大家要留神啦，恒指已經有機會啦，已經非常接近我哋一個買點啦。咁我哋呢度要留神跌穿之前呢個位置係可以佈局嘅。咁我哋去揾正股，揾到我哋分享嘅個股以及我哋之前嘅買點，去揾機會入場啦。咁呢係呢個港股市場嘅一個策略。咁美股呢，之前係跌穿之前，我哋揾優質機會順勢短 call， 咁高位反轉再 put 啊嘛。美股就要注意幾個，首先要注意就係短期上升趨勢線破位啦，上升趨勢已經破位，技術破位，咁我哋要收窄我哋嘅預期要降低，佢嘅空間會收窄空間會收窄，佢要等待1到2條日 K， 佢去選擇佢嘅一個方向。我哋打嘅時候，我哋打嘅吞要非常注意收勢注碼，跟住落實到我哋一個交易係點如果反彈咁我哋就入場短 call， 跌破呢調整方向轉 put 呢個位置直接是5559.4以及5523構成嘅一個呢度嘅我哋一個區間，我哋可以進行一個分期，等待佢選擇方向。如果佢喺呢個位置繼續向上咁我哋破；如果繼續向下破呢，咁我哋就調整方向啦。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好似我一開始就同大家講嘅，我哋做交易呢一定要打後手。所以我哋之前俾拼多多嘅機會都係點都係等28號佢恒指先反彈我哋跟隨再去打 call 嘛。所以我哋目前嚟講係冇入貨嘅，都冇入貨嘅一個信號。我哋要做嘅就係等信號好重要。後發唔使驚，遲來先上岸，我哋後發制勝。OK， 咁推介關注呢仲係唔變嘅，一個係港股嘅9888，我哋嘅百度集團啦，以及868信義玻璃呢個係港股。咁9888我哋嘅百度集團已經接近我哋之前提示嘅位置
89蚊附近啦，已經非常接近啦。佢只要回踩，等待一個恒指，只要恒指跌到2297，咁9888到大機率都會到89蚊甚至乎89蚊樓下嘅。咁佢反彈係咪就係我哋一個比較唔錯嘅一個值博率較高嘅位置呢？咁我覺得應該係嘅。咁仲有一個868啦，868信義玻璃信義玻璃之前都提示過大家，我哋要等反彈啊嘛，我哋要係呢個箭頭嘅位置，我哋再行佈局。佢回轉反彈嘅時候，是否會收復翻7.857樓上7.857係佢非常關鍵嘅一個技術支持。咁佢反彈如果收復埋咁我哋就可以入場啦。呢個位置係我哋一個非常靚嘅一個買位。咁我哋如果入場嘅話，我哋止蝕係非常之細嘅，大概都唔會超一個3%我最中意嘅就係做呢種低止蝕高收益率嘅，我哋以細博大啊嘛。基本上風險回報比率係超過1:2，甚至乎1:5如果可以有買點嘅話，咁美股呢？美股方面都係一個拼多多啦。我哋上星期俾到嘅關注價格係117.9附近嘅。咁我哋建議嘅係點呢？係關注標普嘅反彈入場就標普是否反彈？如果標普喺度反彈，咁我哋毫無疑慮，佢只要反彈收陽燭嘅話呢，我哋拼多多就可以開始買啦，就可以入場。如果反轉標普直接跌穿呢，咁我哋就取消關注就取消我哋嘅入場。好，我哋個總結啦，恒指方向係跌嘅，繼續睇跌。關鍵嘅阻力位呢，仲係嗰個24847嘅。咁關鍵嘅支持位已經臨近啦，22897。目標位呢，仲係長期一個目標位呢，仲係睇跌到21163嘅。21163大家注意呢3個位置22897、21163以及上方嘅24847。標普呢？標普目前我係睇反彈嘅，仲係提升睇反彈。咁關鍵嘅一個阻力位呢，阻力位佢就之前嘅一個技術嘅壓力位5681.5啦，佢由佢嘅支持位變成咗一個壓力位，咁空間就已經收得好窄啦，空間收窄。咁關鍵嘅一個支持位呢5523 5523就係佢下方嘅紅線啦，大家要非常留意佢今晚喺呢個位置嘅一個動作，佢究竟係開始反彈定係跌穿，好重要。關注嘅正股就係我哋嘅，仲係9888百度集團，關注價格89蚊附近，以及868信義玻璃，關注價格係7.857，重點關注能否跟隨恒指嘅反彈重回7.857呢一點我哋已經強調咗幾日啦，重回7.857樓上。如果失敗如果恒指反彈佢唔反彈，如果恒指跌穿佢跟埋跌穿下方嘅我哋嘅趨勢線，咁我哋就取消關注，我哋揾下一個機會。跟住就係拼多多拼多多關注價格117.9附近，跟隨標普嘅反彈入場，反轉我哋就離場。咁今日嘅視頻內容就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你覺得我嘅分析有價值嘅話呢，歡迎撳個追蹤掣。如果你對股票或者市場有任何嘅疑慮或者唔明白嘅地方，都歡迎私信我或者喺我視頻下方留言以及我每日每晚都會有直播嚟解釋當日嘅一個即時行情嘅，都歡迎大家收睇我嘅直播。今日嘅內容就咁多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